2025年4月3日咁就琴日就美國解放日啦。點講咧？你大部分嘅股票咧都做特價，理由咧就係特朗普嘅新嘅關稅政策啦。咁S&P 咧就跌到去5400樓下啦。咁到底你覺得呢個係接貨機會咧，定還是係股災嘅開始啊？唔係，我諗即係冇咁快跌完嘅，咁但係即係睇下你嗰個 trading 嗰個習慣係點啦。咁有啲人就中意追上嘅，有啲人就中意買定啲喺度坐嘅咁樣。咁好痛苦啊嘛，買定啲喺度坐嘅時間。咁冇嘅，咁你即係你成日睇住啲數字上上落落，又唔使咪一樣，有咩分別啫？係咪先？咁我諗喺呢啲時候係你睇嗱，首先我分析下個大局先啦，即係究竟 Donald Trump 做咗乜嘢啦？咁我覺得越嚟越明顯嘅，其實即係我估即係清晰啊，嗰個圖畫就係佢其實一路就大家唔信啦，咁但係我都一路有改變嘅睇法，就係即係開頭我就覺得佢嗰個關稅啊，即係究竟抽得幾多咧咁樣？咁如果你話完全取消呢個入息稅咧，我開頭就覺得唔夠嘅。咁但係後尾佢個商務部長出嚟講過啦，就話佢唔係要取消所有嘅入息稅，佢係要取消90%人，即係90%納稅人嘅入息稅。咁嗰個講緊就係每年賺15萬美金嘅人先要交稅嘅啫。咁然後你就睇翻就係原來呢即係90%而家交緊稅，即係最底90%嗰班人啦，交緊嘅稅係大概5000幾億一年，即係交俾政府係5000幾億。咁如果你而家睇翻個關稅咧，我聽過啲不同嘅評論啦，即係我估都應該唔會錯得好犀利嘅。咁佢哋就話，如果以個貿易量唔變，即係應該咁話，美國嘅入口如果唔變嘅話咧，其實佢抽到差唔多1萬億嘅，即係以而家個稅率，再加而家嗰個入口量有1萬億。咁當然你抽咗關稅嘅時候，就一定係嗰個入口應該係少咗嘅。咁但係俾個 margin 咧，估計咧，即係要收翻啲5000億咧，就唔係咁困難嘅啫。咁如果真係最後佢可以令到嗰個即係最後真係90%嘅人唔使交入息稅咧，咁美國嗰個經濟咧就應該會好勁嘅。即係淨係消息一講，或者我會覺得係釋放更加多嘅勞動力出嚟啊！即係好似我呢邊咁樣，個個都係即係唔願做啊嘛！你即係就揾得嗰幾萬蚊，跟住又俾佢抽一橛稅，咁不如唔好揾咁多啦，做少啲啦，咁樣即係都唔 OT 啊嘛！係啊。甚至乎有啲餐廳啊，我聽到啊，即係為咗即係嗰啲餐廳仔啦嚇，為咗條數唔好掂到嗰個即係要交稅，唔好賺咁多啦。嗰啲就係佢就咁我放禮拜三啦，哎呀做平啲啦，就有啲人唔做啦咁樣啊，即係休息咗。所以你諗下啦，而家嗱，其實咧，即係嗰個成個嗰個股市嗰個步伐咧。係錯咗係咩咧？就係阿 Trump 一當選嘅時候咧，佢哋就只係唔反映關稅，就反映減稅。咁嗰個市咪爆上去咯。跟住發覺原來 Trump 係調轉嚟做嘅，就係先抽咗關稅。咁而家個股市就係完全唔反映之後減稅嘅，就只反映咗關稅。咁就即係有少少錯位咯。咁因為佢即時啊嘛，你加關稅就即刻要俾啊嘛。喂，你減稅可能出年再填稅表先至俾。個問題佢點解要咁做咧？你可以話佢係咪想先嗱，從一個新嘅 CEO 嚟講嘅，梗係將啲衰嘢養晒出嚟先噶啦，然後再做好，因為佢仲有任期啊嘛。
佢仲有4年時間，佢梗係先養咗啲衰嘅嘢出嚟之後先做嘅。第二就係佢嘅權力亦都做唔到，因為關稅就可以佢去定啊嘛。但係國內嘅稅佢要國會啊嘛，同埋你國會佢要同共和黨嗰班傾。喂，你話減稅，你話去即係免咗入息稅，咁你條數點嚟啊？咁你而家做咗先嗱，我嚿錢攞翻嚟啦。嗱，而家呢度俾擺喺啲共和黨人面前，嗱，而家多咗噶啦。嗱，咁我 cut 咗嗰邊，咁你共和黨冇得反噶喎，啲人，因為共和黨啲人有啲都唔想嗰個即係個財赤一路係升上去噶嘛。即係如果你減咗稅先，然後話收啊，咁啲人就話喂，你可能收唔到翻，但我收咗嚿錢翻嚟咯，我之後再減翻，咁啲共和黨你老實講減90%人嘅稅，民主黨都唔敢反啦，係咪啊？係咪啊？佢俾人反啦，如果佢反就話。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佢咁做係好合理嘅。咁而個問題就係你而家諗翻轉頭就係、是，其實佢呢個 sales tax 咧。佢呢個關稅咧，其實只不過一個你可以話一個消費稅嚟嘅，啊，咁而且個消費稅唔係全面嘅消費稅添，係入口先有消費稅。如果你 local 嘅，你冇消費稅，咁佢就用個消費稅嚟去 replace 咗嗰個入息稅。咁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喺一個完美嘅社會啊，即係我哋認為完美就係梗係唔抽稅就最好啦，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唔係一個完美嘅社會，你咁樣嘅做法，我覺得都唔係一個，即係都算係咁咯。喂，但係佢咁樣抽法咧，有一個現象肯定會出現嘅，就係加劇個通脹啦。咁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係咪有一個藉口俾佢話喂，咁樣減多幾次息得唔得啊？咁樣嗱，其實咧你睇下聯儲局點 spin 嘅啫。因為其實關稅係一次過，即係除非佢一路加落去嘅啫。咁但係我諗始終係有，其實佢而家美國都話你唔使傾啊。因為點解佢叫啲人唔使傾啊？因為佢真係要嗰嚿錢啊嘛。所以佢唔會同你傾啊。佢而家就係話，最多就係話你唔好報復，你報復我。因為佢話而家我收平你啊嘛，我收一半啫嘛。我話如果你報復啊，我就收足你啊嘛。咁嗱呢個你講得啱喎，因為咧有好多訂單咧已經係定咗落嚟㗎啦嘛。咁我生產嗰邊我係唔需要交呢個稅喎，只不過係你入口嗰邊要補翻呢個稅啫喎。正如好似香港郵政咁，我唔會幫你收定個稅㗎，你咪寄到嗰度，你收件嗰個人俾交埋個稅去咯。嗰個其實係抽美國人㗎嘛，即係係咯，其實幾好 spin 啊！如果你調翻轉 Donald Trump 佢宣佈就話我要搞呢個銷售稅，哇！俾人反啦，係咪先？但係佢話我交關稅，咁冇結落國內起碼有一半嘅人支持佢。OK， 好啦，嗱，咁我哋明咗佢做咩啦？咁我個市唔係冇機會再跌多一陣嘅，就係當人哋反擊佢嘅時候。咁佢就好啊，咁因為而家你譬如中國佢話收34啊嘛，我收平你㗎啦，收佢一半。咁如果中國反擊嘅時候，咁我收68啦咁樣。咁之後可能咁就停㗎啦，我諗就即係冇辦法一路係咁加落去嘅，即係我估佢都唔想咁嘅。咁所以即係我估就應該如果再要跌就跌多一陣咯，係咁咯。咁然後你就然後個股市就有所謂，即係有個 multiple contraction 嘅，即係都有啲咁嘅情況嘅。咁睇個圖就好肉酸噶嘛，跌穿晒嗰啲位，即係200天線啊，啲唔翻唔到上嚟。即係我記得阿 Reagan 嗰陣時，佢連任就唔知，好似係連任嗰一次咧，係跌咗30%啊。係啊，所以3成咁，即係而家都仲有一橛喎，真係。一半嘅咋，而家可能一半嘅咋。喂，你講嗱，美國政府唔夠錢使啦，咁有啲分析就指咧，佢哋咧就會可能將即係自己揸住嗰個黃金啊，做抵押啦，就推一啲咁嘅即係票據咁啊，可以借啲錢啦。因為嗰個金擺喺度咧，你升到幾多都冇用啊，佢唔賣噶嘛，唔賣又冇錢使。咁啊，一係就借出去就可以揾啲錢嚟使下啦，所以咧就而家推高個金價，咁啊佢
到時借就借得多啲啦。係咪會有一個咁嘅玩法咧？咁但係佢第日還嘅時候金再升，咁就又還多咗。我真係老實講，我唔知佢嗰個點玩，咁就但係基本上如果即係我始終覺得黃金就係愛嚟即係所謂對沖貨幣啦嘅，即係嘅通脹咁基本上我都係真係從一個歷史角度去睇，就係即係你揸住個黃金嗰個購買力係唔跌，即係我純粹係咁樣嘅啫，我都冇諗過話發大達咁，但係我發現而家即係譬如我哋都買咗，我有一部分嘅錢係買咗黃金啦、ETF 啦，咁但係你又唔敢賣，因為驚我係咁升啊嘛，咁變咗你嚿錢就鎖咗喺度咯。學你話齋有得睇冇得使咯。咁有一部分我覺得 OK，因為你唔知開邊飯咯，即係今次我哋叫做即係點解咁睇住個市跌都跌得即係睇得好舒服，就係即係譬如我哋啲債就冇乜點跌升，即係我買嗰陣時係跌咗啲，但係即係個跌幅就唔係話好犀利啦，係咪啊？咁都叫 TLT 都上翻91啦，係啊，92啊，頭先早兩日都仲跌穿咗100幾，好慘。係啦，咁跟住你黃金又不斷係咁升，咁之前2月頭我又沽晒貨咁樣，咁係而家我又入翻些少咁樣，咁所以即係你咁當然有啲，所以你有啲股，即係譬如話點解我話有啲股以前我要 sell call 咧咁樣，咁就係因為要有 cash flow 啊嘛，咁你唔需要即係樣資產都有 cash flow 嘅，即係你有，我覺得有啲擺喺度咁都即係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咯嚇。咁我覺得黃金都應該係即係似係好似70年代嗰種嘅升法咯嚇。OK， 好啦，咁啊你話要入翻啲嘢啊，咁見你喺 Facebook 度有講話 Amazon 同埋 Google 喎，咁係咪真係可以逐漸咁樣入啊？唔係一次入啦，即係我覺得美市都再跌翻落去，再插多嘢。即係我覺得咁你一開市大概都180蚊到，咁你跌到落去170零咁2-3蚊呢啲就好濕水啦。我覺得佢又未即係話齋個市跌嘅時候咧，佢有時會跌突嘅。咁但係你譬如話好似Google 嗰啲咁樣啦，咁我覺得即係首先就係即係佢冇得俾人抽關稅㗎嘛。咁當然你話喂，第日會你會唔會有人針對佢搞啲即係 digital tax 啊，或者即係呢個我就唔知啦嚇。咁但係純粹佢係一間好嘅公司嚟嘅，即係嗱佢其實樣樣都有啲。咁當然就之前啲人就唔係好信佢，即係佢同 Tesla 係兩樣嘢嚟，兩個極端嚟嘅。Tesla 就係我覺得係好不可思議嘅嘢，就好多人信，根本佢都未做到，啲人就信到十足十。Google 就係做咗啲人都唔信，跟住之後來先發覺，哇，原來咁多正嘢。咁我覺得你而家去到今日再跌咗一陣啦，咁啊16倍 PE， 咁佢如果佢年嗰個增長咁都有雙位數字，咁我覺得就比較抵啲咯。即係除非你覺得佢嗰個業務會收縮啊咁樣啦嚇，咁佢耐唔耐佢又爆啲嘢出嚟嘅，譬如話好似quantum computing 咁樣。咁之前又爆咗出嚟啦，咁佢即係而家啲人就話佢領先啦，係咪先？咁同埋佢就似乎好過我喺 AI 嗰度使錢咧，即係我就唔知佢，即係下一次我都揾阿 Fred 即係問下佢啦，即係究竟其實可能 Microsoft 嗱，佢突然間今日其實另外啲嘢點一跌咁犀利咧，就係 Microsoft 話唔投資咁多 data center 啊嘛，即係之前可能懟錢懟落去多過頭，咁即係回報可能回唔到。咁 Google 有冇即係佢都使好多錢嘅，咁但係有冇使得太突咧咁樣？咁嗱，呢個所以我遲啲可能要揾阿 Fred 去問下。咁但係即係純粹講佢，譬如話無人駕駛啊，或者係 quantum computing 都有機會會爆出，而家個股價係未反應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博就我會寧願呢啲。咁至於你話 Tesla 呢啲就我覺得我都唔知佢點翻身。好老實講，佢話佢唔做即係嗰個 Doge。喂，
個問題就唔係佢係咪一個 doge 冇時間去睇 Tesla，梗係唔係啦。個問題就係佢今日得罪咗好多人。咁你而家話唔玩，你係咪啲人就會攬住你嚟錫咧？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呢個我即係美股七雄，我最睇唔到就係 Tesla 咯。蘋果就係難搞嘅，我覺得。即係你咁即係點講啊？咁多嘅零件啊、半製成品啊，咁都係本身又唔係話有啲乜嘢特別吸引，係咪先？咁根本其實之前咁升咗上嚟，我都覺得好奇怪嘅成件事。唔係，但係有啲係局悶啊嘛，即係譬如佢最近我用到嗰部8都已經頂唔順啦，咁可能真係要換機啊嘛。咁你而家個問題，佢計就係你換機究竟啲人會幾耐換一部啊嘛？咁以前即係你譬如你話越短時間換一部，佢個股價咪好咯。咁你而家似乎啲人咧係越用越耐，因為你冇乜新嘢啊嘛。咁其實啲人點會成日換機咧？咁樣咁所以即係蘋果我就唔中意嘅。其實你話 Meta 都我都覺得 OK 嘅。咁但係你話佢好貴，其實佢都唔係好貴咁樣。咁但係如果即係我覺得抵啲就係即係 Amazon 同埋即係 Google 我覺得最抵啦，然後就 Amazon 啊，跟住就 Meta 咯，係啦，即係呢三隻。嗱，今日跌得咁慘啊，但係都有啲綠燈嘅，即係譬如嗰啲傳統嗰啲麥當勞啊、Verizon 啊、可樂啊呢啲又有一升。咁呢啲我哋係咪可以喺呢時間去用嚟做避下？唔係，我覺得咧，而家只證明個市其實個市都唔係咁差，因為呢啲都仲有一升。即係如果呢啲都跌埋咧，咁或者你就可以諗啦。即係如果呢啲都大跌嘅話咧，其實呢啲可以諗啦。即係成個市跌，佢都跌。即係好似以前我哋炒港股，即係如果中移動跌埋咧，你就可以。如果中電同埋中電嗰啲啊，港燈都狂跌咁嘅時候，你就差唔多成日買。係。OK，好啦，嗱，我講下啲院友嘅話題啦。咁就喂，最趁低吸納就邊類型嘅股票喎？即係頭先講話你傳統股呢啲唔好搞啦。咁你但係即係頭先 Amazon 同 Google 啦，仲有邊方面嘅啲迪士尼都跌咗落嚟啊？可唔可以？喂，你呢啲老實講賣美國 image 賣去全球嗰啲咧，就最麻煩，因為嗰啲最容易俾人杯葛，所以我一早就清晒啲迪士尼。咁就Google 唔係話都係美國品牌啦，但個問題即係好難搣咯，係咪？即係我覺得我唔知啊嚇，即係歐洲人係咪睇開 YouTube 嘅會好容易搣得甩咧？即係我諗都難嘅，都係咪啊？即係用開 Meta，用開 Instagram 唔用咩？係咪啊？咁所以喂，你講呢啲我諗起有一隻升得幾好嘅就 Spotify 啊，即係都係由嗰陣時200蚊嚇，你推介200蚊跌咗落去啦，上翻200蚊啦，2年前啦。哇！而家一下我得閒睇下500幾蚊嘅喎，咁緊要喎。600都見過啊。係咯。我諗佢回得咁上下嗰陣時可以諗嘅。而家佢唔係啊，佢唔係美國啊。但係如果美國 image 我諗起一隻啦，就 Ford 啦，Ford 咧就喺10蚊上落咁樣。呢啲仲睇唔睇啊？本身咧，我其實喺度諗，如果美國真係打關稅，但係佢降呢個入息稅咧，即係取消入息稅咧，咁應該對於啲本地生產賣翻本地嘅嘢咧，就應該係好嘅。咁我有諗過 GM 同埋諗過 Ford 嘅。咁但係 Ford 咧就好似間公司本身唔得，即係近來咁樣睇。即係 GM 嗰個，即係我都諗，即係如果兩隻揀，咁我會好似揀 GM 好啲，因為但雖然 GM 就即係個股價就調整冇咁多，係嘛？咁但係好似係 GM 好似溫得好啲喎。咁我都 puzzle 緊，但係最後我就兩隻都冇揀。我都想即係我自己都研究緊，究竟有啲乜嘢即係美國生產賣翻俾美國嘅。咁係會唔會話遲啲等到隻 Alcoa 即係跌到咁上下又可以諗咧，係嘛？因為佢都係即係美國生產賣翻去美國啊嘛，又有關稅保護係咪
咁你美國嘅公司咧，我諗起有一隻係倒轉嘅喎，美國 image 就賣翻去全球喎，就麥當勞啦。咁係佢今日升啦，咁但係呢啲怕唔怕俾人攞個杯葛佢？所以我覺得全世界都係㗎，唔我覺得係㗎，我唔敢買麥當勞㗎，即係去到呢啲位。係啊，300係啊，幾蚊啊，我覺得大佬。而家啲錢咁樣衝落去係唔理性㗎，係啊。嗯，好啦，第二條咧就問啦，佢個震盪啊，震到幾時可以完喎？即係你話都仲可以跌多咁而家陣啊嘛。就話你唔知道嗱，如果而家啲人開始話反擊啊嘛，咁反擊咁啊，Trump 會唔會話哦好啦，咁我加到你加到足咧，係嘛？咁如果加到，因為我最驚就係你而家係直情個 trend 係落去啊，因為之前真係升得太多啊嘛，升咗2年啊嘛。咁你而家個 trend 落去，你就直情不如就斬咗佢，唔好玩住啊嘛。等佢都係跌到咁我嗌佢嗌咁之晒救命。前2月嗰陣時咪沽晒都唔直叫你哋沽，我自己沽晒啦，我唔知你哋。嗱，你估晒喺你當時個心態估，同埋而家我哋負數咁樣估係唔同噶嘛？即係如果而家日行得佢咁梗係㗎啦，再跌落去，咁所以我嗰陣時我已經講咗幾個禮拜，之後仲升咗幾個禮拜㗎，係咪？我2月頭沽啫，之後仲升咗幾個禮拜㗎嘛，咁有機會俾你走，咁你唔走，咁你冇辦法㗎，係咪先？好咁而家難拿捏啊。咁我而家都妥翻，我都買翻啦。我今日 OK，我都唔見錢㗎，即係帳面上我都唔見㗎。不過即係我啱啱開始唔見啫。咁呢啲少少嘅即係忍受都要有時都要忍耐下嘅。OK 啊，唔係一買即一賺啊。咁啊，有個最後一個問題啦，就 asset class 啊，點樣啊放比例啊？啲金啊、債啊、股啊、現金啊，而家比例點啊？我基本上金我就冇變嘅，一路係咁有得佢平喺度。我都唔敢放，但係又唔敢加。零個 percent 咁10%度啦，你即係當我咁跟住我大部分都係債嘅而家大咁到點啊？有冇一半啊？有啲又短債，即係有啲似巴菲特咁樣，有好多係短債咯，係嘛？OK，即係咁我呢輪我都買翻啲股嘅，咁啲股都而家都去翻大概有10% 至15% 啦，即係都有。因為我自己係擺咗好多落債啦，咁所以鎖死咗啲錢咧就即係所以咪就冇得輸咯，即係輸唔到咯今次。但係問題就成日心癢癢就係喂，可唔可以褪翻啲錢出嚟啊？趁佢平喎，又買翻啲喎咁樣。你建議好唔好定還是都係唔好啦？你等佢睇跌定啲先啦。我諗咁啦，即係嗱，如果大家有心思思想入貨嘅，咁咪 sell put，即係少少咁 sell 咯。有啊，咪就係Amazon。你見我上個禮拜已經開始啊，即一踩咗落去就中伏啦，中咗地雷，好彩又唔係好多。咁你少少，你係咪先逐張接咁樣係嘛？咁你又慢啊嘛，即係你 sell 完之後一兩個禮拜，或者你 sell 長啲又得，係咪先？咁你變咗個時間比較長啲嘅時候，你咪唔會亂咁係咁肥咯，係啊。冇啊，推後啲咯，又個個禮拜咁推後咯。你可以唔幾時接咯？你又可以唔接嘛，係咯，即係你選擇咯。你想接咪接，唔接咪唔接咯，係咪？咁，OK，你即係我覺得而家係用咗咁啊，即係我都覺得仲會跌嘅，因為即係而家啲 analyst 全部要計數啊嘛，要計嗰條數咁啊，嗰啲 assumption 全部都唔同晒啦，係嘛？咁其實但係 in conclusion 都可以接嘅，就唔係話要雞飛狗走嘅，係咪？唔係你好難買股票一買就賺嘅喎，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可能即係有啲人嘅心態係咁樣啦，係咪？咁但係你賺大錢通常都係要忍嘅喎，即係你唔係我講啊，即係阿 Buffett 阿 Charles Munger 嗰啲都有講過噶嘛，即係咪啊？即係佢哋話哇，如果你買股票未試過跌50%都忍住嘅，咁即係你好似冇經歷過任何嘢咁，即係佢哋都係講噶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你有受過痛苦先至係值得噶嘛。所以你要同我講話喂，忍即係坐貨好痛苦咁，但係阿巴菲特嗰啲佢哋都即係講成日都經歷呢啲嘢噶啦，係啊。OK，明白。好，有機會下個禮拜再傾。好，拜拜。拜拜。